Hello，大家好啊！上次大埔條片咧，我就介紹咗幾間餐廳啦。今次咧仍然係會繼續介紹唔同嘅餐廳啦，因為始終大埔都有唔少選擇嘅。咁就而家出發去食 lunch。要個賓沙腩伊麵就係咁，呢度其實我就食過，即係呢度咧我就會間唔中都會嚟食嘅，但係多數咧我都係會嚟食早餐，當然又係食牛腩麵啦。咁大埔食牛腩麵嘅地方就真係以我所知咧就真係唔多選擇啦。咁呢度我覺得係其中一個選擇，所以間唔中我都會過嚟食下嘅。咁咧就係賓沙腩伊麵啦，個伊麵要加6蚊嘅，凍飲就加8蚊，所以就即係呢一餐咧就差唔多76啦。即係以前大埔食牛腩咧，即係有得揀群記啊嘛，因為群記清湯腩嗰陣時都係叫做算係唔錯啦，同埋個價錢唔貴啊嘛。所以嗰陣時都成日都好多人食嘅群記，但係之後冇佢嗰度冇再做，之後就喺大埔真係要揾間真係好食嘅牛腩麵，就真係我覺得係都幾困難咯，我覺得係。食完牛腩麵啦，咁就下一站咧就係去食黐飯。其實大埔都有黐飯食嘅，咁我而家就行過去啦。呢度轉過去就係啦。間咧就其實好多人講嘅，但係多數都會講佢嘅煎餃啊或者糖水啊，但係呢度其實仲有黐飯食嘅。呢個就係呢度嘅黐飯啦，就25蚊一個啦。呢個黐飯嘅樣就係咁樣啦。我而家試下佢嘅質素係點樣先。佢嘅餡料係多嘅，我覺得硬咗少少個飯嘅，就覺得係好食過喺我之前喺將軍澳食嗰間嘅黐飯，即係嗰間一食就會散晒啦。但呢個梗係唔會啦，呢個包得好實下，呢個就。咁上次咧就介紹咗間印尼鋪頭嘅炸雞髀啦，咁而家咧我就介紹另一間我就比較即係我成日去食嘅炸雞髀，就喺間茶餐廳裏邊嘅，咁就而家就已經去到啦，就係個山炸雞髀薯條。雞髀條。係啊，就凍檸茶走甜咩？咁呢度咧就我成日嚟食嘅，基本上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淨係食佢個炸雞髀嘅。如果喺 lunch 嘅時間咧，就會食佢嘅炸雞髀意粉或者飯咁樣啦。咁佢呢度夜晚都有炸雞髀食嘅，不過個價錢就貴啲啦。好唔該。頭先食完啦，即係依兩間嘅炸雞髀喺大埔我係比較中意食嘅，咁佢哋嘅質素我係覺得係唔錯嘅。呢間嘅雲吞麵我係幾中意食嘅，有大蓉同細蓉啦，咁呢度我就食開大蓉嘅，食呢個蝦子雲吞撈麵啦，都幾好食嘅。呢度係禮拜5休息嘅。啲雲吞係冇鮮蝦嘅，即係淨係淨豬肉嘅啫。所以如果你係想要有少少鮮蝦雲吞咧，即係你想要有少少鮮蝦咧，就可以去新街市嗰間，即係熟食街市嗰間平記。上埋碗凍豆腐花。
再用那個洋花包就下，喺出邊等等我嚇。啲雲吞撈麵啦，咁我平時就食開雲吞麵同加豆腐花，今次咧就食蝦子雲吞撈。咁個蝦子雲吞撈咧就都大碗嘅，都備好多蝦子啦。佢嘅蝦子係備得幾多下？佢呢度嗰啲麵咧就爽口嘅。完雲吞麵啦，咁就行去昌運中心嗰度食格仔餅。依間嘅雞蛋仔咧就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喺大埔。咁咧，我以前都成日嚟呢度買，即係我成日都嚟呢度買啦。咁其實我就喺度咧就好比較少食雞蛋仔嘅，即係多數嚟到咧都係食格仔餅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度啲格仔餅係好食過雞蛋仔嘅。咁就等咗一陣啦，即係因為如果你要去，即係佢可以有啲係已經做好咗嘅，但係如果你想要啲即係熱辣辣嘅，你就要等一等啦。我都等咗差唔多10分鐘左右啦。唔係個格仔餅，而家我攞住都覺得熱辣辣。我而家試下個味道係點樣先。咁即叫即整嘅關係，個比較脆啊！佢個醬都仍然流緊出嚟。而家就去食咖喱啦。咁呢間咖喱咧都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即係好耐以前已經喺度食㗎啦。即係同埋有陣時我都間唔中都會嚟食下嘅。今次咧我就嚟食 lunch，咁就到啦，就係依間咖喱至尊。即係佢有咖喱同埋沙爹，咁佢就會配雞扒啊、牛腩啊等等嘅餸嘅。就牛腩就我覺得一時時好食啦，有陣時就好柴嘅，本身好柴嘅啲牛腩有陣時。咁所以好多時我都係食雞扒為主。今次咧我就唔食飯同意粉嘅，因為佢平時咧係即係平時佢係有飯同意粉可以選擇嘅，即係你可以揀咖喱雞扒飯、咖喱雞扒意粉咁樣。但係今日咧我就想食米線，所以就食湯嘅咖喱啊。呢度啲雞扒就炸嘅。如果你唔想佢咁大嚿咧，你可以嗌佢碎上都 OK 嘅。咁佢就鋪晒面啦啲咖喱。呢度啲咖喱嘅辣度咧，其實係好啱香港人口味。即係總之你唔食得辣咧，其實都冇乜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想食辣啲咧，你可以要求佢要中辣大辣咁樣。咁啊，食完咖喱啦，咁大埔咧仲有另一間咖喱可以選擇嘅，咁就我遲啲會再介紹埋嘅。咁咧就又翻依條巷啦，其實依條巷都幾多嘢食嘅，好似依間我之前講過嘅炸雞髀啦。咁前邊咧就係一間我想食嘅鋪頭，因為咧我都有一段時間都冇乜食過拉麵啦，今次咧就過嚟食下拉麵啦。就係依一間嘅和拉麵啦。依間拉麵鋪開咗好多年嘅，我每次嚟食咧都係食豬骨拉麵嘅。唔該。好。好，唔該。咁就今次我都係揀咗個豚骨拉麵啦。咁即係豬骨拉麵啦。咁豬骨拉麵其實真係當年香港即係引發嗰個拉麵潮就係豚骨拉麵，即係嗰陣時嘅豚王，嗰陣時中環嘅豚王真係好多人食。嗰陣我都排過一次，食過一次。咁之後就陸續開始好多拉麵鋪啦。呢度就用幼麵啦。跟餐嘅餃子。
喺以啲街坊拉麵，即係喺大埔嘅街坊拉麵咁，我覺得呢個質素係即係合格以上嘅。咁之後都會之後我都會有條片，我都會講下香港嗰啲拉麵鋪啦，即係我會喺香港食唔同嘅拉麵鋪啦。因為始終香港而家都真係開咗好多拉麵，所以我嚟緊都會抽時間會去唔同嘅拉麵鋪食一次嘅。咁就嗰啲就後話啦。咁就呢一餐食完啦。就係新開嘅，開咗應該都可能1個月都唔夠。咁我而家睇下有咩嘢可以試先。而家我手頭上呢杯就係鴨屎香檸檬茶啦，咁就23蚊啦。咁佢都幾大杯喎。而家今日天氣幾熱下，咁飲呢啲咧，我又覺得係幾舒服嘅，老實講。但因為其實呢度都係主打甜品，不過因為我想飲杯嘢，我想喺條街飲杯嘢，咁就買咗一杯鴨屎香嘅。今次咧就介紹咗幾間啦，當然我係未介紹完嘅，咁咧就會留翻下一次條片再繼續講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